香港人一向好識做生意，當有一樣食物爆紅，就有好多人搶住食，然後自然會有越嚟越多人加入做同一樣嘅食物，希望分一杯羹。無數風靡一時嘅潮流美食就喺咁嘅環境之下誕生啦。佢哋嘅出現滋養咗我哋嘅童年，部分更成為咗珍貴嘅回憶。今集我哋就嚟一齊回顧下過去香港曾經流行嘅潮流美食，返去那些年美好嘅時光。你依家收睇嘅係一個人 TV， 一個用廣東話介紹真實嘅中國歷史文化嘅 channel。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嘅內容，又想支持一下我哋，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加入成為我哋嘅會員啦。蠔大大雞扒，2012年喺台灣士林夜市發跡嘅蠔大大雞扒嚟咗香港，開咗第一間旺角分店。佢嘅招牌就係一塊大到好誇張嘅炸雞扒，強調一刀不切，並由台灣檔主親自打理。印象之中，佢好似就係第一個將台式雞扒引入香港嘅人。嗰陣我每次經過西洋菜南街嗰間蠔大大雞扒，都會見到出面有條差唔多10米長嘅人龍，非常之誇張。後嚟我終於有機會試到蠔大大雞扒，佢最大嘅特色就係夠大，但係味道我個人就覺得係一般般，主要係個口感比較柴同埋乾身。我都係鍾意食返香港茶餐廳嗰種肉質較為嫩滑嘅雞扒多啲。雖然我唔太鍾意佢嘅大雞扒，但係蠔大大賣嘅其他食物其實真係幾好食，就好似炸杏鮑菇同埋百葉豆腐就好惹味。以前尖沙咀仲有間蠔大大雞扒係有賣凍嘅芋圓仙草㗎，嗰陣每次經過都一定會買嚟食。近呢幾年，蠔大大雞扒已經唔見到再有明顯嘅人龍啦。而前排佢賣嘅雞扒突破咗40關口，就有網民表示太貴唔值得，話呢個價錢寧願去茶記食個常餐算啦。唔知大家依家仲有冇食蠔大大雞扒呢？你又覺得佢邊樣嘢最好食？粒粒雪糕，記得細個嘅時候，屋企樓下個商場就有一部粒粒雪糕販賣機，每次經過都要嗌阿媽買嚟食。揀咗味道之後，最大嘅樂趣一定係睇住部機入邊嘅吸塵機將粒粒雪糕吸起，跟住運送到出口嘅過程。細路仔嘅快樂就係咁樸實無華。粒粒雪糕有好多口味，除咗常見嘅朱古力、士多啤梨、雲呢拿，仲有比較特別嘅青檸梳打、波子汽水、棉花糖口味、冰極彩虹等等。而原來粒粒雪糕曾經喺2005年因為唔好景而退出香港市場，然後喺2014年之後先再重返香港。生產粒粒雪糕嘅公司 Minnie Mouse 係一間美國公司，喺1996年成立。佢係第一個使用液態氮技術製作雪糕嘅始祖。1998年就同韓國嘅夥伴合作，並開拓亞洲市場。依家喺香港買到嘅粒粒雪糕都係由韓國直送㗎。雖然依家仲可以食粒粒雪糕，但係就再揾唔返以前嗰部吸塵機販賣機啦。取而代之就係一檔檔嘅小攤檔，價錢亦由昔日嘅12蚊杯加到依家嘅40-50蚊杯，可能真係貴得滯，家下就真係唔見有好多人排隊買嘅情況啦。咁唔知你又覺得值唔值呢？日式芝士蛋糕，日式芝士蛋糕係用牛油芝士、雞蛋、糖、少量麵粉製作，用蛋白打發成蛋白霜，令蛋糕輕盈，擁有類似海綿蛋糕嘅柔軟口感。係咪搞錯咗啊？呢個咪即係一般麵包鋪賣嘅芝士蛋糕咯？咩有潮過咩？後生啲嘅觀眾可能唔知道，原來呢款喺麵包鋪好 common 嘅芝士蛋糕，原來曾經都係香港嘅一種潮流美食。日式芝士蛋糕早喺2000年左右就作為潮流嘅先鋒，從日本傳入香港。嗰陣我仲係小學生，記得當時差唔多全香港所有麵包鋪都跟風賣呢款蛋糕，就連去朋友嘅大食會都會有人特登買個日式芝士蛋糕嚟一齊食，可以話風頭一時無兩。而佢賣嘅價錢亦算好親民，記憶中20幾蚊就有一個，加上有濃郁嘅芝士味，自然大受當時香港人歡迎。記得屋企人有一排都成日買嚟做早餐食。而去到今時今日，日式芝士蛋糕當然唔再係咩人氣食物，佢已經變成咗麵包鋪常駐嘅食物，成為咗香港人飲食文化嘅一部分。台灣古早味蛋糕，講起蛋糕又點可以唔提嚟自台灣嘅古早味蛋糕？喺2016年開始由台灣傳入香港，
去到2020年，可以話係古早味蛋糕嘅巔峰，差唔多去到邊度都可以聞到古早味蛋糕嘅香味。古早味蛋糕嘅興起源自於台北嘅淡水，係淡水著名嘅手信之一，而佢嘅前身其實係日本嘅長崎蛋糕。喺台灣日治時期就從日本傳咗去台灣，並在地化發展成為台灣獨有嘅點心。其後古早味蛋糕逆向輸出至日本，亦曾經喺韓國引起一陣風潮。咁其實古早味到底係咩味道？其實古早味只係解傳統口味嘅意思，亦即係原味。佢做法簡單，混合雞蛋、麵粉、牛奶、植物油同埋砂糖，唔靠忌廉芝士、牛油，而係靠雞蛋嘅香味同埋烘焙嘅技術，以懷舊嘅手法製作出美食。食落去嘅口感輕盈似梳芙梨，亦有蛋香濃郁嘅咬感。蛋糕每次出爐都係一大盤，隨住蛋糕嘅熱氣冒出，店員會將蛋糕分成好多件出售，件件新鮮，個畫面都幾震撼。而嚟到香港，古早味蛋糕好快就大受歡迎。好多地方都出現人龍排隊，不過佢嘅價錢就真係賣得幾貴，人哋台灣賣緊100蚊台幣一底，嚟到香港最誇張嘅時候可以賣到70甚至100蚊港紙一底。有網民就表示，根本就係阿婆紙包蛋糕，紙包蛋糕同埋雪芳蛋糕味道同價錢完全吊打。2020年開始受到疫情嘅影響，古早味蛋糕嘅熱潮就逐漸式微。到依家就轉變成麵包鋪入面其中一種蛋糕，價錢亦變得好親民，一底50蚊都可以有找。洪瑞珍三文治，洪瑞珍三文治係台灣彰化縣北斗鎮洪瑞珍餅店起家嘅三文治品牌。唔少香港人去台灣都會特登去洪瑞珍排隊買手信。洪瑞珍三文治特別之處就係用咗一種特製嘅沙律醬代替牛油，以甜味作基礎再進行變化。洪瑞珍三文治強調自己唔用防腐劑，每日新鮮製作。但可能因為咁樣，當三文治從台灣運送至香港嘅過程之中，如果保存環境唔理想，時間一長咗就好易滋生細菌。洪瑞珍三文治就曾經出現過食物安全嘅風波。衛生防護中心話，7月底先係有4宗懷疑食咗洪瑞珍三文治之後出現食物中毒病徵，涉及7男3女，年齡介乎3至69歲，當中10個人曾經求醫，4個人需要入院，3個已經出院。而由於腸胃炎患者裏邊有6位嘅糞便樣本發現對沙門氏菌呈陽性反應，當時香港食物安全中心認為三文治喺生產嘅時候已經受污染，因此下令禁止洪瑞珍三文治進口同埋喺香港出售。而去到2020年，有93人食咗洪家手作三文治嘅產品，而身體不適要送醫。間無牌食物製造工廠製造嘅三文治，再多65人食咗之後懷疑食物中毒，總數增加到93人。涉事嘅商店洪家手作三文治店喺荃灣南豐中心嘅零售點冇開門。佢喺社交媒體話，全線停業至少14日，已經進行大清潔，對客人表示深切抱歉。食環署話，間鋪頭嘅食品由一個無牌食物製造廠製造，已經向負責人提出檢控。喺當時洪瑞珍三文治事後立即出嚟澄清，指洪家手作係冇獲得正版授權，只係無牌貨，係同洪瑞珍三文治完全冇關係。洪家手作，它沒有經過我們合法的授權，也沒有經過我們嚴謹的一個訓練跟要求。咁食環署到咗洪家手作喺香港嘅製作工場時，發現製作三文治嘅蛋漿係來自未經巴氏消毒嘅雞蛋。另外，員工喺同一張台上邊處理生熟雞蛋食材期間冇戴手套，至少10名員工洗手之後共用一條抹手巾。至於用作放置三文治嘅雪櫃溫度更加高達攝氏19度至20.7度，遠高於攝氏4度嘅標準。而用嚟運送三文治嘅門市貨車亦冇保溫設備，如果三文治未能喺即日售出，更加會被運送到其他門市作補貨之用。香港出售嘅洪瑞珍三文治售價比起台灣貴唔止一個得，台灣依家賣緊一件35蚊台幣，香港就要23-24蚊港紙。坊間對佢嘅評價都幾極端，鍾意食嘅就認為三文治好鬆軟，口感令人驚豔，重點特色係在於佢嘅沙律醬唔係普通嘅沙律醬，係特別調製而成，提升咗口感嘅層次。要將簡單嘅嘢做得好，其實並唔簡單。
而部分人覺得太貴唔值嘅，就認為咁嘅 formula，家政堂都整到出嚟嘅三文治，居然買到咁貴，仲要咁受歡迎，真係諗唔通。20蚊食白麵包，20幾蚊落茶記食腿蛋治算啦，咁你又覺得佢值唔值呢個價呢？半熟芝士撻，自從杜如風喺旅遊節目介紹咗嚟自北海道嘅 Baked Cheese Tart 之後，喺2015年香港瞬間掀起咗一陣芝士撻熱潮。當時無論日本嘅過江龍或者本地嘅半熟工房，都總會係大排長龍。最誇張嗰陣，真係要排成粒幾兩粒鐘先可以食到件芝士撻。記得嗰陣我返工 office 嗰度，老細間唔中會買啲蛋撻西餅之類請我哋食。有一次就買咗當時紅到爆嘅半熟芝士撻，咁我終於有機會試下食啦。記得佢嘅餡真係幾香同幾軟熟，配合埋佢好香牛油味嘅餅皮，趁熱食真係一流。10幾20蚊一件，到底值唔值就見仁見智啦。不過如果單純講好唔好食嘅話，佢絕對係拍得住傳統嘅蛋撻嘅。而大約喺2020年之後，應該都係因為疫情嘅關係，半熟芝士撻嘅鋪頭就減少咗好多啦。嗰陣好紅嘅半熟工房亦已經結業。Froyo，Frozen Yogurt， 中文叫乳酪雪糕，而香港人就習慣稱之為 Froyo。大概2012年前後，香港曾經非常之流行 Froyo， 街上開咗好多間 Froyo店。通常佢裝修得比較少女風，以自助嘅形式俾客人自由選擇雪糕同埋配料。Froyo嘅賣點係用乳酪製作，含有益生菌，對腸胃健康，並且唔用太多忌廉，脂肪含量比一般雪糕低好多，口感有輕微嘅酸味，質地通常比較清爽，因為感覺上健康過坊間嘅雪糕，而廣受一眾女士歡迎。不過其實佢嘅糖分都唔少，食得太多都係會肥㗎。Froyo喺2014年之後就漸漸式微，但係最近好似又多返地方見有得買，變成咗健康餐店、雪糕店嘅其中一項配料。以上7樣曾經潮過嘅食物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晒？你又有冇知道其他曾經紅極一時嘅潮流美食？歡迎大家留言分享。今集去到呢度，拜拜。呢個頻道仲喺起步階段，需要大家嘅大力支持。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探討社會現象、民眾心理等嘅影片，請唔好吝嗇你嘅手指或者 mouse， 幫我哋 like 同 share。當然仲有 subscribe 我哋頻道，以便第一時間睇到我哋最新嘅影片啦。